你唔聽廣東歌嘅？唔係咁聽咯。點解啊？嗰啲音樂嘅節奏感唔同。你聽咩歌多㗎 ？Taylor Swift。自己身邊有冇啲朋友係好抗拒聽廣東歌？嗰啲通常唔同佢做 friend 㗎啦。聽阿媽聽埋啲老歌。咩？李克勤。明眼算唔算係啊？算係。你先啊，我先啊。By Jack 咯。咩嚟？歌手嚟嘅。YouTube 是香港歌手。最近听反对无效多、啊、外界很多反对我爱你的声音，任他怎讲，只要与你持续热吻。听 Mira 的歌，跟住伊人的歌。此刻努力扮作一表人才，别在人前随便展览虚样。好多年咧冇试过广东歌系咁多人留意咯，即系最明显就系身边啲朋友，即系以前可能佢哋都会中意啲韩国啊嗰啲，但系近年佢哋好明显好多 repost 咗或者佢哋嘅歌 list 都系广东歌咯。本身追开韩星咧，之后有好多人都对 Mira 个印象都唔系咁好咯。点解你要追香港嗰啲啊？硬觉得香港嗰啲就系争咁啲咯，系咁唔够班咯。即系因为以前始终实力系好强嘅，梅艳芳、张国荣嗰一代系一 hit 咁样去录。咁而家就多咗好多科技上嘅嘢，令到啲歌手就懒咗啦。以前啲人唱功系稳定啲咯。如果你話當佢哋可能唱技術性多啲嘅歌，反而我覺得係現代嘅歌手咧，反而技術性係會多啲。咁可能以前嘅歌都真係好聽嘅，但係唔會殺到依家都會有依家好聽嘅歌咯。當你有人去投入依個心、投入依個力去做依樣嘢嘅時候，其實一定得㗎。只係你去唔去將依一顆心同埋將依個精神去投放落去。都有可能嘅，系咯。如果香港人繼續支持佢哋嘅話，每一樣嘢都要嘗試，跟住佢哋又好努力咁努力啦，咁所以就一定會成功嘅。同埋我哋啲 fans 好支持佢，好 support 佢啊。資訊冇咁發達嘅時候，張國榮都可以做到，咁我覺得佢哋一定要好俾心機咁樣去努力做呢個亞洲第一。韓國本身都係冇人識噶嘛，到而家咁多人追，其實都是即一步一步，可以有多啲資源嘅話，一定可以做到亞洲第一咯。加油啦！我會繼續聽廣東歌。香港啊，撐翻自己人。嗯，使理人哋點講啦，努力做好就得。加油啊！我依家暫時都好中意聽翻廣東歌啊，咁希望你哋就作翻多啲，唱翻多啲新歌，咁我就會繼續支持啦。可唔可以叫張敬軒加油先？支持 Gareth T 啊！許卓安世一 ，Mira 加油，香港樂壇加油！廣東歌係你哋本身嘅母語，係你哋真係會聽得明嘅語言咯。咁所以感受唔到廣東歌嘅係你哋嘅損失。Anson 世界第一，啲人都要加油啊！香港樂壇一定要爭氣啊！個個都要爭氣，你做我世界第一。